Hello， 大家好，多謝晒大家入嚟戲院支持《夜王》呢套電影，非常之感謝大家。所以今日我哋邀請到一眾嘅嘉賓，我哋嘅導演同埋演員們同大家見面，掌聲同埋歡呼聲去邀請佢哋入嚟。首先有請《夜王》導演吳煒倫。係啦，導演就嚟啦！啱啱先喺隔離場嗰度借完票，即刻就嚟同大家見面啦。我哋再次俾掌聲，導演，大家好，請黃子華、鄭秀文、盧振業、何啟華、楊思穎、譚文軒、李新寧、林希彤以及係鄧麗英，有請咁多位。好啦，歡迎晒咁多位。正所謂咧，今日咧我哋係為咗衝破1億而嚟嘅，我哋咧又繼續有喜訊啦。對比頭先上一場咧，我哋而家《夜王》嘅票房已經累積嚟到9996萬，仲有4萬就破呢啲啦！哇！咁啊，我哋交個時間俾導演同埋咁多位，有啲咩感受同大家分享嘅？有請導演。感受係非常之緊張刺激嘅，因為我哋呢幾場全部都係喺 Element 戲院呢度做，係每一場咧都個數字慢慢一路跳升。咁啊，快啲要公佈一件事咧，就係歡哥講嘅嘢啦。長話短説啦，各位，而家咧只要去多4萬蚊咧，我就中伏應承咗，唔知點解應承請大家食魚蛋嘅。而家仲差4萬蚊，我哋就到1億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睇戲睇得開心之後，睇完就可以食魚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因為大家都好想食呢粒魚蛋㗎啦，為咗食呢粒魚蛋，你哋用100幾蚊去買飛係值得嘅，咁我都好期望。因為有 V 姐點甜醬俾你，你要頒定夠多甜醬，咁啊我都等住見證，我都未試過個心情咁動盪啊！你借票啫，搞到心情咁動盪，都係第一次。好多謝大家，我繼續動盪下先。我本來想講，如果到咧請大家睇我演唱會，但係都唔得。我請你1000幾蚊一張，嗱我冇講啊，我話想啫，即係個腦裏面想。俾我哋啦，唔好亂想嘢。唔好啊，我冇想收翻，好危險啊！收翻呢啲念頭。如果夠嘅話，可唔可以請我哋睇？即係我哋冇問題。大家放心，我一陣間我哋入翻去，我會幫大家教育下佢 ，OK？ 唔好亂想嘢 ，OK？ 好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咁啊仲爭4萬啫，咁啊希望各位西安、重慶嘅朋友，然後尖東嘅朋友、香港嘅朋友，咁啊大家。未死㗎，未死㗎，仲喺度㗎。係挖㗎，哇！真係擺車頭都得喎，靚到。遠睇以為我嚟㗎，以為女嚟㗎。多謝多謝。哇！多謝你啊，挖嘅。唔好揸住行落嚟。俾大家睇下。呢粒魚蛋抵啊！好抵請啦呢粒魚蛋。好，真係我以為我個 pose 連埋嗰件透視裝。係啊 ，V 嚟㗎。多謝。多謝大家，哇！而家我腎上腺素好高啊，都唔知講咩好。希望我哋一齊食魚蛋啦，係，多謝大家。好 ，thank you，小姐。多謝大家今日參與呢個圓方1日遊，我見到好高漲啊！即係有啲橫幅啦，有啲標語啦，又有呢個素描啦。我覺得大家都即係一齊見證我哋衝破1億大關，好開心！多謝大家一齊玩1日。係，多謝晒大家，我哋爭少少嘅啫，睇嚟係勢在必行㗎啦，食魚蛋係啊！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快啲破到1億，咁我就可以扮魚蛋係啊。OK， 下一位。扮魚蛋點樣扮魚蛋啊？我琴日我打波嘅時候篤個魚蛋，咁今日我就無啦啦收到風，就話要有魚蛋檔，咁所以睇嚟呢件事係一定會發生嘅，就希望到時候魚蛋檔見，大家。好，多謝
大家入場支持啊！咁啊，既然 A 市扮魚蛋嘅話，咁因為魚蛋唔可以淨係得一粒噶嘛，咁我同你一齊扮。好，一齊下海。大家想食魚蛋要點樣做啊？一陣睇完就可以轉頭出去門口有得買飛，但係除咗買飛之外，可以做定多啲運動咯，即係等自己可以食多幾粒魚蛋都唔係咯。OK， 好 ，thank you， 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咁難得，我哋不如就有請咁多位咧同咁多位現場觀眾影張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有請大家稍喐步去到我哋第一排嘅觀眾席咧，同大家影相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我哋呢個魚蛋 pop up 店啊，好快會同大家見面嘅。大家留意住夜王嘅社交平台，就會好快咁知道呢個好消息㗎啦。好嗱，我哋先會影一張合照啦，跟住大家安坐喺座位啊嚇，咁就會全部人都影到㗎啦，安坐喺你哋嘅座位度嚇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影完張相咧，就會有一個口號，就係叫做夜王1億。跟住大家就可以一齊嗌食魚蛋 ，OK？ 我哋演員就會嗌夜王1億，你哋就嗌食魚蛋 ，OK？ 食硬嘅呢鋪係咪啊？所以大家大聲啲啦 ，OK？ 好，影相先嚇，係啊，大家可以舉個1字，就係1億票房，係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我哋演員就會嗌我哋嘅夜王1億，大家就嗌食魚蛋啦 ，OK？OK？ 好，準備咯喎 ，OK， 準備，3、2、1， 夜王1億，食魚蛋。OK， 多謝晒大家支持，記住留意夜王嘅 social media， 我哋即將咧就會發布呢個好消息俾大家嘅，再次相約大家過去食魚蛋啊！多謝大家支持。